Hello，我係星輝體育會嘅董事Clement Chan，好歡迎你哋今次嚟呢個17屆 All Community Games 開幕禮。呢個節目呢個開幕禮呢，其實就係已經係褪遲咗些少噶啦。咁呢個係我哋已經有soccer game 同埋乒乓波呢，就已經係已經完結咗噶啦。咁嚟緊呢個運動會仲有幾個節目嘅，咁就係保齡武術同埋volleyball coming up 喺7月舉行。咁歡迎大家多啲細路嚟參加呢個運動會啦。咁喺今日呢，我哋盡量即係表現下我哋有啲唔同嘅元素喺呢個開幕禮度，等大家知道我哋呢個運動會呢係都好多人參與嘅。多謝。Hello， 大家好。我哋星輝體育會咧，今年咧係舉辦我哋第17屆嘅社區運動會。咁我哋咧過嗰幾年咧就停辦咗幾屆㗎啦。咁就係由於我哋嘅疫情嘅問題同埋我哋已故嘅主席方志文先生咧，佢喺呢個2024年咧就過咗身。咁所以今年呢，我哋就好艱難啦。咁我哋呢，就係聯絡翻我哋一貫嘅籌委啦。咁終於呢，能夠舉辦我哋第17屆嘅運動會。咁希望呢，能夠延續方生即係佢個位置啦。咁今年我哋運動會呢嘅特色呢，係我哋加入咗有幾個新嘅項目㗎。咁包括呢個太極武術同埋舞獅嘅競賽啦。咁我哋亦都係呢會增加咗呢有呢個乒乓波同埋呢個 pickleball 嘅比賽㗎。咁希望呢能夠吸引呢社區多啲人士呢係過嚟參加。咁同一時間呢，咁我亦都希望呢就係招募多啲嘅義工啦，能夠嚟幫我哋手啦。咁希望將來呢能夠多啲社區人士呢係嚟參加我哋呢個社區運動會㗎。大家好，我係國會議員馬榮曾 Michael Ma。今日好高興嚟到第17屆呢個星輝體育館嘅 All Community Games。咁我祝大家athlete 咧，大家係重新去做呢個運動，呢個係好好嘅機會，但係對社區大家一齊係可以做一啲事，而且係身心都係有健康嘅。多謝大家。Hello， 大家好，我係萬錦市區議員豪景，亦係萬錦市文化經濟發展委員會主席。今日非常之開心咧，我嚟到第17屆嘅多倫多嘅全運會 All Community Games。咁其實呢一個Games 咧，呢個運動會咧係喺10幾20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啦。咁中間咧因為 Covid 咧就停過嚟嘅。咁其實咧開始嗰時咧，我哋志在咧係要 promote 我哋亞洲嘅人，尤其是嗰啲小朋友年輕人咧參與運動。但係後嚟咧就參與嘅人越嚟越多，咁我哋咧可以咧就包容晒所有人。因此我哋今年咧係有個主題有2個嘅。第一個咧就係 diversity， 要包容所有人。第二個咧就係 unity。點解呢2個咁嘅主題咧又可以走埋一齊咧？嗱，其實 unity 咧唔代表係做唔到個，雖然有競爭，但係競爭之餘咧，其實我哋都係團結嘅。咁 diversity 當然就係我哋包含咧好多不同嘅項目，好多嘅人嘅背景啦，同埋族裔咁。咁喺咁多年裏面咧，我其實係非常之多謝我哋社區一班好熱心運動嘅人，再加埋咧，我哋萬錦市其實咧一路以嚟咧都非常之支持呢個活動，同埋支持我哋所有萬錦嘅居民或者大多數嘅人咧參與運動嘅。例如我哋喺2016年咧，我哋有個 Markham in Motion 啦，就初鼓勵咧嗰啲小朋友唔好玩手機啦，咁多啲做運動。咁後期咧就推廣到年長嘅人同埋所有人。跟住咧，我哋第2個 policy 咧就係2019年咧有個叫 participate action， 咁即係 participate 同埋 action 2個加埋一齊，就係令到咧多啲人參與。咁樣大家睇到咧，我哋萬錦市越嚟越多嗰啲社區中心啦，同埋好多嗰啲壁球場游水池咁。個目的就係要推廣體育文化，希望咧今年咧就各位運動員咧係大展所能，令到佢哋嘅成績咧更進一步。多謝各位。好，我係列治文山嘅副市長陳志輝 Godwin Chan。咁好高興咧，又再嚟到1年1度嘅 All Community Games。咁其實好多得咧
星輝體育會啦，同埋咧亦都係過咗世嘅方先生咧，係一直以來咧係為呢一個特別嘅運動會咧，佢哋呢個初心咧係希望呢個亞裔人士開始，咁而家咧就進展到咧就係所有即係一個族裔嘅一齊參加。Hi everyone, Mayor David West here for the City of Richmond Hill. I'm really glad to be here today in Markham for the 17th All Community Games for 2026. This event proves to be a real fun activity, lots of physical activity for people, keeping people moving, keeping people healthy, and I look forward to all the activities today. 今日咧好高興咧嚟到可以參加咧就係星輝體育會第17屆嘅 All Community Games 啊！咁啊其實咧佢哋喺過去咁多年咧培育咗好多精英嘅運動員啦，咁啊亦都咧將唔同嘅界別、唔同嘅族裔嘅人士咧都可以擺埋一齊。咁我哋咧呢個真正咧可以達到我哋加拿大嘅精神，可以將唔同嘅人擺埋一齊，然後咧透過體育嚟到互相勉勵、互相溝通。咁喺度咧恭喜晒，希望佢哋能夠咧喺今屆呢一個嘅All Community Games 咧，能夠圓滿成功。Hello， 大家好，我係萬錦市第2區市議員 Richard 劉少麟。今日咧係出席支持咧由星輝體育會啦，同埋呢個好多獅子會咧係一齊聯辦嘅呢個 All Community Games 係第17屆㗎啦。咁其實咧喺幾個禮拜之前呢，我就帶領呢個聖約瑟嘅舊生足球會同埋呢個喇沙舊生足球會咧，就喺呢個 All Community Games 嘅預演嘅時候咧，就踢咗一場友誼嘅足球賽嘅。咁亦都咧係支持 All Community Games 咧，係希望佢哋咧係帶出呢個訊息，就係體育可以咧係聯合大家一齊咧係共襄善舉。咁其實咧嗰日咧足球賽嘅時候 tournament 咧都有好多小朋友參加。咁適逢咧今年就係世界盃，咁所以咧希望咧各位咧年青人咧更加多啲咧係留意足球，第時希望有更加多嘅加拿大嘅足球運動員代表我哋咧係出賽嘅。多謝大家。好啦，咁首先咧喺度恭喜星輝體育會今日呢一個咧就係全民運動會嘅開幕典禮。今日咧好高興受邀嚟到呢度出席呢個典禮啦。我知道咧就係運動呢樣嘢咧係會帶俾好多人咧健康同埋團結嘅。我亦都希望咧星輝體育會將來可以更加舉辦多啲呢一類咁有益身心，而且亦都係咧就帶俾全人類咧即係一個健康嘅生活嗰個活動啊！希望再一次恭喜晒今年第17屆嘅星輝體育會咧就係全民運動會舉辦成功，希望咧將來舉辦更多類似嘅活動，恭喜恭喜 ！Hello, I'm Chin Lee. I'm a former City Council from Toronto, and I'm here attending the 17th All Community Asian, used to be called Asian Games, 2026. And it's very important to continue supporting this kind of activities. I attended my first one at York University, and now 17th anniversary of this games. 我係郭榮官醫生，係星輝體育會嘅顧問，亦都係星輝體育會太極班嘅義務導師。今日咧係我哋第17屆嘅全社區運動會嘅開幕典禮。我哋咧係凝聚一班運動員，係唔同嘅國籍啊、唔同嘅語言啊咁樣，希望可以團結一推廣運動，第二咧可以保持呢個唔同族裔嘅和諧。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呢個運動會。